佢太太咧就係一個佛教界嘅名人黃允田嘅女嚟嘅，就係咁咧，即係都係有錢嘅屋企啦。咁佢自己咧已經擁有好多財產，頭先講過係有名車都幾部啦。佢有勞斯萊斯啦、意大利跑車啦，佢有遊艇啦，佢有上市公司嘅好多個股份啦。佢仲有住非常之貴嘅豪宅啦。佢自己本身係好有錢嘅，即係佢會唔會貪過100萬啊？即係其實咧，佢就解釋點解買呢份保險咧，就因為佢覺得佢呢5年嘅生命咧，對個社會係非常之有重要性嘅。如果佢突然間死咗咧，社會好大嘅損失嘅，所以咧佢要買一個保險嚟賠翻俾公益金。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我哋今日要講嘅 case 咧，就唔係我哋一貫講嗰啲比較恐怖啊，係比較輕鬆啲嘅。咁我身邊嘅咧就有楊雲峰律師。咁我哋上次講到咧就係一個叫鍾世傑嘅律師啦。咁佢係法律界一個傳奇人物，創造咗好多咧前所未聞嘅一啲嘅案例。咁啊，第一就係話我哋上次講過嘅，佢被警方邀請，因應一個槍手嘅要求，去到聯邦大廈嗰度咧，就釋放晒被挾持嘅4個人質，救出傷者。咁就英雄式嘅即係海船啊離開呢個大廈。咁但係咧，佢更加為人熟知嘅咧，就係佢為我哋香港嘅判例咧，就係創下咗一個好奇怪嘅一個歷史嘅。佢咧就俾廉政公署起訴。咁當時咧本來就係想起訴佢一個關於行賄嘅罪行嘅。咁但係後來咧就變咗勒索。咁呢度可以講一講咧，其實好多人就乜嘢事都話走去廉政公署報案嘅。咁其實唔得㗎。你去廉政公署嗰度報案咧，佢係有一啲規範嘅。譬如你去報案嘅時候，你係因為行賄或者受賄有 corruption 嘅呢啲嘢咧，你先可以去報案嘅。咁但係如果查下，原來係冇行賄受賄嘅，但係一個殺人案嚟嘅喎，或者一個強姦案喎，佢哋有權可以查落去嘅。咁呢一宗鍾世傑嘅案咧，就係因為當時係諗住係一個受賄案，所以就由廉政公署接咗。但係到拉尾嘅時候咧，變成勒索案咧，佢哋都繼續嘅。咁好啦，咁我哋要講一講啦。咁佢究竟勒索嗰個對象係邊個，又點樣為之勒索咧？犀利啦呢個人，呢個人個名都好勁嘅，叫張冠天律師。佢係咩人咧？就係唔知大家識唔識啊？叫做一個御用大律師。我哋以前叫 QC 啦嚇，依家 King's 而家叫 King's Counsel 啦嚇。如果有啲人唔識嘅嚇，以前叫 Queen's Counsel QC，而家叫咩咧？因為你跟住咁嘛，而家英皇咪叫 King's Counsel 咯。呢家叫 SC， 如果香港就香港就叫 SC， 因為香港已經冇 King and Queen 啊嘛，皇族同我哋冇關係啦。咁而家就叫資深大律師，就叫做 SC Senior Counsel。但係如果你講翻英國嗰啲咧 ，Queen's Counsel 就已經變成 King's Counsel 啦。咁佢阿哥就勁啦，就係呢個張奧偉御用大律師啦。咁 Oswald 張好多人都識 Sir Oswald 張啊，當年叫做爵士嚟㗎。佢係第一位啊華人嘅御用大律師，亦都第一個咧華人馬會主席喎，亦都係行政局同立法會議員啊，即係佢阿哥都好勁啊。佢自己唔弱㗎，佢係前香港律師會主席啦，亦都咧有一間咧牽涉嘅公司啦，就叫保利有限公司，等陣會講嘅董事嚟嘅。咁佢業務咧，人哋會知道咧，就係佢經常幫華懋集團處理法律事務嘅。哦，即係呢個張冠天律師啦。咁啊，張冠天律師咧就有個仔叫張顏坤 N 仔，我朋友嚟嘅。咁佢係小甜甜嘅契仔嚟嘅。咁如果你有跟開小甜甜嗰陣時訴訟嗰啲官司案咧，咁你又會成日都見到阿張冠天啊，同埋阿張顏坤出嚟啦。咁因為嗰陣時咧遺囑咧，好似都係有阿張冠天幫忙小甜甜佢哋去處理嘅。咁所以咧，所有人咧其實都係有一種嘅關係咧，係連結喺一齊嘅。咁好啦，咁啊講翻啦，咁就1975年嘅時候咧，咁就7月啦，咁啊呢個鍾世傑咧就無端端咧就真係約阿張冠天出嚟喎。咁佢就話一啲好緊要嘅嘢要話俾張冠天聽。咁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咧有叫做保利建築啊，保利建築啊一個公司，保利建築上市公司啦。呢間上市公司啊。咁咧就嗰陣時咧就俾香港有關當局執法當局咧就展開一啲調查。嗰啲調查咧就因為咧當時一啲股票嘅問題啊，啲股票升跌，咁一陣就楊律師會講下嗰一部分。咁啊因為有啲股票嘅異動啦，咁所以就有關當局查緊呢間公司啊。咁而當時呢間公司入邊咧就邀請好多社會賢達去做董事嘅。咁啊張冠天都係其中一個董事。咁
當時都知道咧有人查緊呢間公司㗎啦。咁阿鐘世傑約阿張冠天出去嘅咧就係講，喂，有人查緊呢間公司喎，查埋你喎，你唔掂喎，可能會告你喎，你出嚟見下我喎咁樣。咁好啦，你又講下呢個公司點解會俾人查啦？你知嗰陣時嗰個年代咧，啲股票炒到好勁嘅，咁咧好多人咧都好想將間公司變咗上市公司，咁但係問題咧會有股災啦，因為你個人湧住去咧，通常都係一個股災嘅效果啦。咁咧到股災嘅時候咧，個股票跌咗好多咧，開始就有人查啦。點解嗰間公司有啲錢係不翼而飛，唔知去咗邊咧？咁咧就變咗去調查間公司，去查咗好多董事，就睇下發生咩事啦。咁咧張冠天咧當時咧就係保利頭先所講啦，其中一個董事。但係咧佢係因為當然佢個名望啦，上市公司咧就好中意咧揾一啲有名望嘅社會知名度高嘅正面嘅人咧入去坐 board 啦叫做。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咁佢就約到佢出嚟啦，就同佢講，其實當時佢兩個冇乜交情嘅，咁啊張冠天都即管嘅禮貌地出嚟見下佢啦，咁佢就話俾佢聽，你俾人查，仲有啊，你而家咧已經入咗呢個香港嘅出入境黑名單㗎啦，你出唔到境㗎啦咁。咁啊講完咪算咯，但係跟住落嚟咧，7月9號咧，張冠天真係同埋個老婆過澳門喎，真係出唔到去喎。咁開始就真係仲唔係真嘅咁樣。咁開始過2日啫，其實係。過2日啫，咁就好啦。咁其實點解鐘世傑會知嘅咧嚇？係咪點解即係會有咁嘅內幕消息咧？咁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引起咗廉署真係會調查嘅原因嚟嘅，因為佢講嘅嘢真係中咗啊嘛，真係出唔到去啊嘛。咁於是好啦，咁阿鐘世傑就話：嗱，我都講㗎啦，你好出嚟見我啦。嗱，而家咧。佢哋調查當局咧就攞到你一份非常之不利嘅口供，咁呢份不利嘅口供先頭就話張冠天自己俾嘅，後來就話呢份口供係另外一個人俾嘅，但係無論如何，鐘世傑就話俾佢聽，你如果俾50萬美金俾我咧，我就有辦法令到呢一張口供消失，就告唔到你嘅，就咁樣同佢講。係啦，呢個咧講呢個時候咧，只不過係佢哋其實佢會面咗幾次嘅咋。係禮拜一第一次見佢，禮拜3就出唔到境，好奇怪啦。跟住禮拜5又再見佢咯，鐘世傑，即係好近嘅時間嘅。冇錯。咁再見佢咧，就講嗰個50萬美金，再嚟換取咧毀滅呢個對張冠天不利嘅文件嘅。好啦，咁如果你諗住阿張冠天啊真係會驚而就範咧，錯啦。咁啊張冠天第一件事話俾張奧偉聽啦。咁啊張奧偉你頭先都聽見佢幾猛料㗎啦，咁啊梗係即刻就走去舉報啦。咁嗰陣時相信咧就係一係咧就有啲檢控當局嘅官員喺中間牽涉，就幫佢哋毀滅證據。第二咧就係嗰個上市公司入邊有啲人咧就作怪，咁全部都係同啲行賄有關啦。即係點解可以俾咗錢就會令到證據消失咧？咁嗰陣時廉署已經介入調查啦。咁點樣做法咧？就係叫阿張冠天繼續去同呢個鐘世傑見面。咁然後咧就將身上面咧全部搭晒嗰啲電線啦。我真係其實諗下以前啊，你知唔知廉政公署嗰陣時初期咧去錄人哋音咧，唔係好似我哋而家有啲無線咪嘅。直情咧係要將啲嘢貼住攞啲膠紙啊，揼轉咁樣咧就黐喺你個身嗰度嘅。黐到咧就不得了咁，同埋又要唔好俾人發現。咁而且唔係好似我哋咁隨時掹得到出嚟嘅。咁而咧整個會面過程咧都全部錄晒嘅。咁所以後來呢單嘢上到法庭之後咧就幾好笑嘅。點解咧？一共呈堂有3個錄音帶嘅，有一個就係鐘世傑自己嘅口供，其他2個就係錄晒佢哋嗰啲嘢嘅。咁當中咧，阿張冠天忍唔住去洗手間，就全部錄晒洗手間入邊啲聲啊，各樣嘅嘢嘅。咁因為佢掹唔到出嚟噶嘛，佢如果要去咁，你知道頭先我講好似木乃伊咁樣綁啊嘛，攞嗰啲膠紙，咁所以咧就你可以睇到當時嘅工程有幾大。其實咧唔單止佢個身上邊有嗰啲偷錄嗰啲裝置啦，佢屋企咧當時廉政公署已經裝晒天羅地網去錄嗰個電話嘅對話㗎啦，係。咁呢啲當年係最高科技嘢嚟㗎。係啊。今日就一個 iPhone 搞掂啦。係啊。咁咧就阿鐘世傑帶佢去兜風。即係佢廉署喺佢屋企裝晒啲嘢之後咧，嗰晚咧。阿鐘世傑就約咗阿張冠天去揸車出去兜風啦，就係咁樣啦，係兜2次嘅。呢個第一次兜風佢點咧？咁啊張冠天梗係制啦，又去兜風，其實係成日想接觸阿鐘世傑，睇下佢戳到佢邊個係背後行賄收賄嘅人嘅，其實係。咁啊兜風嘅時候咧，鐘世傑咁講啦，佢話咧，嗰份對你好不利嘅文件咧，其實唔係你嗰度做出嚟嘅，係另一個人做出嚟，所以我哋可以減價，抵啊100萬咧就得啦。咁咧，你分5張20萬嘅本票咧，係去俾呢100萬啦。咁佢仲咧，即係 volunteer 啊，即係自己咧推薦自己做一個中間人，幫佢保管住呢5張本票。如果你真係唔放你咧，
咁你5張表片咧，我唔會用咁上下啦，即係。係啦，但係俾咗嗰5張本票咧，就保證佢可以出境啦，就喺個禁止出境名單度剔除啦。咁啊，廉署當然唔高興啦，因為佢其實就想張冠天氹到佢講究竟邊個高官啊、邊個高層人員啊幫佢消滅證據啊嘛。咁好啦，再俾多次機會啦，就7月13號又係揸車出去兜風啦。咁啊，兜完風之後都係由法院講嚟講去都講唔到究竟背後係咩人。咁好啦，咁於是廉署就覺得唔好再拖啦，就喺嗰度就即場拘捕啦。咁啊，廉署嚟即刻咧就唔該你啦，即係停車啦啊！咁呢度就拉人啦。咁拉人之後咧，奇怪在咩咧？拉咗鍾世傑翻去廉政公署之後咧，好多時候咧，你做律師都會叫人哋唔好講咁多嘢噶嘛。咁但係佢唔係喎，佢係不停講嘢喎。佢勁啊！佢直頭係。係啊。夜晚拉佢11點開始落口供，落到一路落好多份，落到第2日嘅黃昏喎。係啊，佢係不停喺度講嘢嘅喎。咁嗰陣時咧，就已經佢嘅 partner 咧，阿張永賢律師啦，已經知道阿鍾世傑俾人拉咗啦，講咗10幾個鐘頭，不停講，唔使休息嘅。咁佢就即刻就去揾人去救佢咯。就揾邊個咧？就揾阿余叔兆大律師啦。因為佢個 partner 好夠義氣啊，張 uncle 即係張永賢律師，即刻就去救佢出嚟啦。咁呢個余叔兆咧，你都可以講少少啊。呢個余叔兆大律師，余叔兆大律師就係梗係勁人啦，我哋法律界嘅，亦都係教父之一㗎啦呢個。咁啊，佢作咗好多好出名嘅著作啦。當年咧就係好出名嘅，打過好多好特別嘅案件。我哋第日可以開一集咧，慢慢講嗰啲案件。係啊，余叔兆奇案啊，我哋好崇拜佢啊，好錫我哋嘅。嗱，呢本書就簽俾我嘅，阿 Martin 都有一本啊，簽俾 Martin 嘅喺嗰度嚟係嘛？所以我哋以前咧成日去佢屋企食飯嘅，咁同埋佢太太咁樣有時，同埋個仔咁樣，咁佢講好多古仔俾我哋聽嘅。咁佢一個真係我哋法律界一個猛人，猛到不得了啊！余叔兆咧就當年真係好出名嘅，咁佢咧就係第一位嘅華人檢察官，咁咧佢咧甚至乎一個威望到咧係人哋邀請佢做高等法院嘅大法官啦，咁佢都斷然拒絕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西人咧即係洋人咧同埋華人嘅待遇咧喺當年咧係唔同嘅。係啊，所以因為咁樣咧，佢當時係雖然係第一個華人檢察官咧，佢都唔做嘅嚇，咁所以呢個人其實喺法律界大家都好尊重佢，因為佢做好多嘢都唔係為咗錢，係為咗個原則，而且你可以講佢係愛國嘅，好愛國嘅。咁慢慢先我哋再重新講佢嘅故事嘅時候先再講啦。咁好啦，咁余叔兆咧當時咧張永賢律師咧就即刻揾佢啦，咁啊快啲走去救阿鍾世傑啦。咁佢去到廉政公署嘅時候咧，已經見到佢講咗10幾個鐘頭嘢啦。咁而且佢非常之亢奮喎，仲一啲攰都冇喎。咁啊保釋咗佢出去啦。咁其實當其時應該廉政公署啲人都已經俾佢整到好攰㗎啦。咁嗱呢個亢奮咧，你要記得，其實呢個亢奮咧係代表咗佢嘅精神狀態係唔正常嘅。咁而佢點解後尾會打甩咧，都同佢呢個精神狀態有好大關係嘅。佢仲亢奮，仲未講完啊！佢 ICAC 出咗嚟，余叔兆就係嗰日黃昏報咗出嚟啦。然之後翻咗 office 開會咧，係一路唔係去嗰度 legal visit 啊，佢冇出到嚟啊，係嗰度 legal visit 開會，都開到第2日嘅凌晨2點啊。然之後係余叔兆話應該要停啦，余叔兆叫停先停嘅啫。咁即係話佢其實講咗48個鐘頭咁上下噶啦，已經。仲有啊，係啊。係啊，即係不停咁喺度講啦。咁嗰陣時嘅精神狀態都即係其實幾差下噶啦。咁但係佢係好亢奮嘅。咁好啦，咁單官司後來咧就告到上法庭啦。咁就係告佢咧，就係勒索嘅。咁控方咧喺嗰個法庭嘅訴訟度咧，就話鍾世傑咧就係向張冠天勒索金錢，或者咧以呢一個詐騙方式咧係收取利益嘅。咁啊，鍾世傑咧就辯方咧由余叔兆代表咧，佢嗰個辯護理由咧就係講咧，其實成壇嘢咧，只不過咧係鍾世傑想做一個實驗，去試下咧一啲位高權重嘅人。喺一個極大壓力嘅情況下咧，佢都可能會犯法嘅。同一啲咧星斗市民咧，其實咧我哋都有一個同情心，佢哋好大壓力下咧，佢哋亦都可能係會犯法一樣嘅。咁即係簡單嘅講法咧，就係1975年嘅10月咧，咁就審訊咗7日嘅。咁就係嗰陣時一個叫賀建臣嘅法官去審訊嘅，就喺區域法院嘅。嗰陣時咧就係座無虛設啊，所有啲法律界嘅人咧都去嗰度聽啊，因為呢單係奇案嚟噶嘛。咁佢個抗辯理由咧就係話，其實原來呢個鍾世傑一路都係讀心理學嘅，咁佢咧就可以攞到好多佢以前讀緊書嘅時候咧嘅嗰啲著作咧就出嚟嘅。咁佢咧就講話原來小人物咧一路喺呢個
法律制度下咧得到好不公平嘅對待。佢就舉咗一個例嘅，即係講話如果一個男人俾人哋一個女仔指控話佢非禮嘅話咧，只要個女仔講佢非禮嘅話，佢好難打得甩嘅。咁佢話有好多嘢喺法律上咧，其實對某一啲人係已經係不利㗎啦。咁佢呢啲小人物喺咁大嘅壓力嘅情況之下，佢會認咗佢冇做過罪嘅。譬如你話我根本都打唔甩啦，單非禮個女仔咁話我啦，咁所以我就認罪啦。即係喺壓力之下，你會做一啲好反常理嘅嘢嘅。咁所以咧，佢就攞到好多佢嘅證明咧。其實佢好多年嚟咧，都10年8年咧，就寫咗好多呢啲論文嘅。佢可以攞出好多好多箱啊。咁變咗個法庭咧，就見到佢呢一個嘅諗法，即係寫呢啲叫做不公平法律制度下嘅抗爭嘅呢一個實驗咧。其實佢唔係而家先講嘅，佢一路都喺度做嘅。咁仲有咧，另外一個俾人哋容易信服佢嘅原因咧，就係阿中世其實好有錢嘅。你可以講下啦。係啊，佢嗰個經濟狀況梗好好啦。佢太太咧就係一個佛教界嘅名人黃允田嘅女嚟嘅，就係咁咧，即係都係有錢嘅屋企啦。咁佢自己咧已經擁有好多財產，頭先講過係有名車都幾部啦。佢有勞斯萊斯啦、意大利跑車啦，佢有遊艇啦，佢有上市公司嘅好多個股份啦。佢仲有住非常之貴嘅豪宅啦。佢自己本身係好有錢嘅，即係佢會唔會貪過100萬啊？呢個就係第一個佢嘅抗辯理由。亦都咧有多個抗辯理由，就係話佢頭先講佢呢個人格性格上一路都係去維持社會公義、好有使命感嘅人，咁所以咧佢會喺呢方面咧可能做呢啲實驗。咁最重要嘅咧就係嗰陣時嘅余叔韶都有話咧，就佢要睇醫生咯，因為覺得佢嗰種亢奮啊，同埋可以不停咁樣講嗰種嘅精神狀態唔妥嘅，後來就說服咗佢，就揾咗個好叻嘅精神科醫生，係咪叫陳培偉啊？陳培偉當年咧係最叻嘅精神科醫生嚟嘅。嚇！咁咧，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佢買咗一份5年期嘅人壽保險嘅。曾經喺案發之前。係案發之前，咁咧其實咧，即係佢買咧係好得意嘅喎，因為個 beneficiary 即係嗰個受益人咧係佢太太一半，另一半咧就係公益金嘅。即係其實咧，佢就解釋點解買呢份保險咧，就因為佢覺得佢呢5年嘅生命咧，對個社會係非常之有重要性嘅。如果佢突然間死咗咧，社會好大嘅損失嘅，所以咧佢要買一個保險嚟賠翻俾公益金。咁所以咧，嗰個保險好似70萬美金啊，如果冇記錯。咁佢咧就所有嘅種種跡象顯示咧，其實佢有躁狂症嘅嗰陣時。咁而佢係相信自己嘅能力咧係飛天遁地嘅。咁所以咧，佢先會做咗一單咁樣嘅案件出嚟。咁到最拉尾嘅時候咧，法庭係信納佢講法嘅，就相信佢真係咧就係為咗做呢個心理測驗，走去勒索阿張冠天。咁所以係裁定冇罪嘅。咁但係雖然係咁樣咧，呢件事引起法律界非常大嘅憤怒啦。佢就俾律師公會除咗牌嘅。咁到後邊嘅時候咧，佢係曾經係打甩咗之後咧，佢想同律師公會咧係復牌嘅。咁佢中間仲做咗一樣嘢咧，佢就寫咗本書嘅。咁咧佢呢本書咧就叫 System of Play。個意思咧就係話咧，我哋咧都係呢一個不公義制度下邊嘅犧牲品，大致係咁樣。佢就寫咗呢本咁樣嘅書仔啊。呢本書咧好難揾噶啦。呢本書我係點樣揾到咧？就係香港大學嘅法律圖書館入邊先揾到嘅。咁嗰本書好薄嘅。咁佢咧寫完之後咧，佢就周圍去送俾人啦。咁啊，包括咧送俾啲法官啦，咁啲法官就將佢轉贈咗俾圖書館啦，即係冇外盜啦。咁就跟住，所以我哋先會揾到咁嘅 copy。咁佢呢本書入邊咧，由頭到尾就講佢自己點樣俾人冤枉啊，俾人哋誤解啊，咁樣嘅嘢嘅。將佢所有庭上邊嘅答辯嘅理由喺本書度好詳細，又再講一次嘅就係。冇錯啦。咁但係咧就佢咁樣做法咧，無助於佢申請翻佢嗰個律師牌咯。個律師牌永久釘嘅，即係呢世都攞唔翻嘅。點解咧？其實律師會咧覺得佢呢個案情好嚴重，雖然咧佢冇咗犯刑事嘅案件，但係其實喺個法律上或者律師會嘅規則上咧，就算我哋係甩咗刑事案，但係律師會咧佢睇你呢個行為咧係好離譜嘅話咧，佢都可以除你牌嘅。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嗰啲判詞咧，其實佢就話佢自己而家已經睇咗醫生啊，佢會幾好啦，即係個情況好咗啦咁樣。但係咧，你睇佢嗰個陳述同埋抗辯嘅即係申訴啦，即係同律師會嘅申訴咧，你都睇到其實佢好亢奮嘅入邊。佢講到佢好多勁嘢，係不停喺度講自己有幾叻。使唔使講下佢？你可以講下。咁你睇完咗呢個咁樣嘅，即係你要知道律師會入邊嘅審判員，佢哋睇完之後個感覺會唔會係好咧？咁樣嚇，你講嚟聽下。佢話佢做咗好多勁嘢啊！依家已經咁咧，就係有幫公務員好多嘅工會做義務工作啦。咁呢個好勁啦！佢當然覺得啊，仲有一個真係勁嘅聯邦大廈嘅一個拯救呢一個人質嘅案啦。頭先講，仲有荃灣收地又關佢事喎。佢話就係咧解決咗咧啲
當地嘅即係居民啦，同埋政府嘅衝突。有一個咧馬仔坑大火，唔知記唔記得大家？記得。嗰時都好大件事。記得咁咧嗰啲居民咧就係即係有好多災民咧，佢協助咗好多災民去 settle 嘅話。咁亦都有一個的士大罷工喎。當年咧係有成16000個的士司機話罷工嘅。亦都咧做咗好多炸彈啊，話要去癱瘓交通嘅。咁咧亦都係俾佢幫呢一個Transport Department 啊，交通處啦，運輸署啦，解圍啦，就解到圍嘅啊！咁你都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個都幾出名嘅新聞，就係新翠村沙田一個中途宿舍嘅設立啊！當時好多民憤噶嘛，佢喺中間有調停啊，咁啊解決咗呢件事嘅話，咁佢咁多豐功偉績，佢一個咁好嘅人，冇理由唔服佢牌啊！咁但係就點都好啦，律師會就話你叻就你繼續去叻啦啊！你唔好嚟做律師啦，你以後都唔好再嚟啦，就係永遠都攞唔到呢個牌咯。我諗佢其實都嘗試嘅，但係就都攞唔到啦。咁佢係一個法律奇才嚟嘅，咁亦都係一個好叻嘅人。咁但係點解佢會去做呢個心理測驗，仲會係揾到阿張奧偉兩兄弟？係真係我都唔識講啦嚇。唔係好明顯，佢真係唔係為錢嘅。佢都打甩咗啊！如果我個人，我信佢係真係為咗一啲公義，或者佢覺得好特別啊！呢個案件佢做親都勁啊嘛。其實我都信佢嘅，但係我都信佢其實會太過大壓力。如果佢放鬆少少，佢將即係好多嘢我哋做好嘅事，我哋可以放長啲慢慢做。但係佢太急啦，佢好似成日好似想喺好短嘅時間入邊做最多嘅嘢。咁變咗忙中會有錯咯。呢個比較可惜嘅。咁我都係好崇拜佢嘅。我都好崇拜佢。咁好啦，咁睇崇拜佢嘅人就唔淨止我喎，有啲人咧做壞事都崇拜佢嘅喎。係啊，其實鍾世傑嗰個抗辯理由咧，之後可能啟發咗後來者啦。咁有一單案咧都好特別嘅，就係關於龔如心同埋佢家公咧曾經打過官司，關於黃德輝嘅遺囑嘅。咁呢個就係咧代表家公嗰度佢嗰個律師樓嗰邊發生嘅呢件事。咁個家公叫咩名？黃庭欽啊。黃庭欽係。黃庭欽。好啦，咁點樣咧？就係喺2020年嘅6月12號到15號呢個就係案發嗰個日期嚟嘅。咁咧就無端端咧有一日咧，咁呢個小甜甜啊龔如心咧就收到個電話。咁有個人咧打電話嚟咧就話：我係政府化驗師打電話嚟嘅。我而家手上咧有你嗰張遺囑啊！嗱，我話真啊真，我話假啊假噶啦！而家全世界都話你張遺囑假噶嘛，就嗰張 One Life One Love 啊，經典遺囑啊呢張。係啦，就一生一個愛嘅嗰個遺囑啦。咁佢就我有呢張遺囑，而家我就負責化驗啦。如果我話真嘅咧，你冇事啦咁樣。咁好啦，佢索價就1000萬，即係問龔如心攞1000萬。如果俾1000萬咧，佢就話佢張遺囑係真嘅。咁龔如心收到呢個電話之後咧。咁當然勒索嗰個人就諗住掂啦呢單嘢，但係龔如心就即刻走咗去報廉政公署啦。因為呢個好明顯就係一個政府化驗所、政府化驗師上嚟勒索啊嘛，咁呢個一定係又係廉政公署嘅範圍啦。或者收取賄款咯，就打嚟要求賄款啦。係啦，要求賄款啦。咁但係其實打電話嚟嗰個人咧就唔係咩政府化驗師嚟㗎，佢係一個大律師嚟㗎，佢個名叫 Thomson Low 毛思龍。咁呢個人咧，我識佢嘅嗰陣時，我哋一齊有請佢間律師樓，即係有請佢呢個大律師啦，就係做好多嗰啲破產清盤嘅。佢係破產清盤呢方面嘅專家嚟嘅。嗰陣時咧，應該係大概30零歲嘅就係前途無可限量。請親佢嗰啲都係香港頂尖嘅律師樓先請佢嘅，即係嗰啲大行嗰啲4大行請佢。咁咧又好高大，好靚仔下。咁佢唔係一個人犯案嘅，佢仲有一個事務律師就叫做楊展達嘅，又係楊律師啦。咁咧佢哋兩個咧就嗰陣時有讀香港大學咧，就已經好好朋友噶啦。咁啊楊律師嗰陣時係點解會接觸到張遺囑嘅咧？其實就係佢間律師樓幫阿家公打官司啊。咁咧中間咧就接觸到呢一份遺囑啦。咁佢即刻 make 一個 copy 啦，咁就俾咗阿毛思龍啦。哦，就係咁樣啦。咁好啦，咁其實咧佢哋嗰張遺囑咧就係當時打上法庭打咧，究竟張遺囑真定假噶嘛？曾經就有法庭話係假嘅，記唔記得？記得。咁到終審嗰時又變翻係真嘅。小甜甜都幾勁嘅呢單嘢，原訴上訴都輸嘅，都話假嘅，都係話假嘅。佢即係其實如果話假，佢真係冇咗好多嘢噶啦嘛。佢真係直到去終審先一鋪翻身嘅係。因為如果你話嗰個遺囑係假嘅咧，你就犯刑事案啊嘛，就做假遺囑啦嘛，咁呢個好嚴重啊。咁總之佢到終審嘅時候翻身，咁中間都好多轉折。咁呢一個遺囑咧又引申咗而家呢單案啦。咁好啦，咁發生咩事咧？咁好啦，小甜甜就報咗廉政公署啦，喺度拉緊腳嘅時候咧，咁呢個姓楊嘅律師咧係一個事務律師嚟嘅，佢就代表家公嗰間律師樓嘅一個律師嚟嘅。咁佢咧就負責買啲手套。
咁咧就買咗一個咧就係密碼鎖啊，即係擰下嗰啲密碼鎖啊。咁咧就拎咗去咧呢個灣仔嘅藝術中心嗰度咧，就開咗一個 locker。嗯。咁呢個 locker 咧就係佢會通知小甜甜咧擺1000萬現金落去呢個 locker 度。嗯。然之後咧佢哋就會嗰度攞錢嘅。嗯。咁佢哋不斷咁樣由呢個6月12號到15號咧係不斷咁樣打電話同小甜甜聯絡嘅。嗯。咁啊到15號嗰個係第幾個電話？第11個電話啦。咁啊毛思龍咧就同阿小甜甜聯絡嘅，就去講俾佢聽嗰個 lock 嘅嗰個鎖嘅密碼。咁啊呢個位咧之後咧，咁即係證據都確鑿啦嘛，因為小甜甜都一早報咗案啊嘛，咁就被拘捕咗啦。咁啊廉署拘捕咗毛思龍之外咧，亦都喺佢附近咧就拉埋呢一個姓楊嘅呢個事務律師啦。咁佢哋上到法庭之後咧，咁啊即係出奇地啦，佢哋用翻鍾世傑嗰個抗辯理由。咁佢哋講法咧，就係楊律師咧就講話我玩嘅咋，我開下玩笑㗎。咁但係毛思龍咧就係講話自己咧有精神嘅問題啦，嗰個精神嗰個情況好似阿鍾世傑嗰陣時咁嘅。佢都係有一個輕度嘅狂躁症啊。咁咧所以咧影響咗思維而犯案嘅。咁而且都係好自視過高啊，即係有晒總之有晒鍾世傑當年嘅嗰啲症狀啦。咁亦都係講大概就係話係要去心理測驗下，睇下咧呢個小甜甜有咩反應嘅。最主要佢哋話你冇心攞錢㗎嘛。係啊，佢其實咧係即係同鍾世傑嘅講法咧，即係我覺得係抄橋啦嚇。咁但係咧就佢冇鍾世傑嗰啲背景咯，譬如咁講，因為人哋頭先我哋講到好多文章寫咗佢係有幾咁關心社會啊。亦都咧佢自己本身係幾富裕啊，鍾世傑嗰啲，佢哋都冇呢啲條件可能。咁係啦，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咧，即係鍾世傑係一個好長期嘅時候咧，去寫好多啲法律嗰啲叫做心理學嘅文件去支持要揾出呢個制度嘅不公義啊嘛，呢一樣嘢就冇，咁亦都當然係冇鍾世傑嗰個財雄勢大嘅背景啦。咁所以到最後尾長話短説就係法官唔信嘅，即係基本上成個法律界嗰陣時都講唔係嘛，你又抄翻鍾世傑幾廿年前嗰條橋，咁啊梗係唔得啦。咁兩個咧就被判監啦，當然係除牌啦。判咗幾耐啊？咁呢兩個人士咧都被判咗3年嘅監禁嘅。咁呢啲都永久釘牌㗎啦。咁所以咧就嗱。呢個鍾世傑一路連串帶出嚟嘅案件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咧就唔係太複雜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嘅節目嘅話咧，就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